啦，然之後祝福個祝。Hello， 同學們晚上好啊，就叫上高速啦。後邊叫上高速，呢個係我個姓啊。上高速。咁啊？係啦，好似有幾押韻喎，老師。騎足上高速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我名啦，係啦。好啦，邊度人啊？我啊，我化州嘅。哦，化州，化州。今日又去化州玩啦啊！生咩咁？你描述一下你。我就係嗰個音樂導演啦。我中意唱歌，你知㗎，齊齊都知啦，係咪？咁我生到咧，即係同啲音樂都相關㗎。哦。就一支麥克風咁啊。生到支咪咁。但係我有兩支喎，我有兩條喎，唔係兩支喎。兩支。係。定係兩個頭啊？兩支，兩條啊。即係有兩支咪係嘛？係啦。咁我畫一畫出嚟嚇。都差唔多啦。唔係你想象中咁樣樣啊？係唔幾係。咁你想冇所謂啦。點樣樣㗎？老師想象中係咩樣，我就係咩樣噶啦。畢竟你又見過啊，唔係，畢竟都係大家共同想象嘅啲嘢。哦，好啦。我哋玩嘅就係抽象啊嘛。好啦，兩支咪咁啊。好啊，咁啊做咩工作㗎？我咧，老師知唔知啊？我以前細個咧喺嗰個鄉下啊嘛，呢啲田嗰度中意捉呢個黃鱔啊。依家我工作咧就係做呢個捉黃鱔㗎。哇，好啊，捉黃鱔。係就好似之前有個同學唱過首歌咁啊。哦。咩人天生中意搲窿啊！我中意黃鱔啊！有冇？你知唔知呢黃鱔係捐窿啊？你睇住佢咬夠你添啊！你知道？咬我做咩啊？我搲開個窿咪捉佢咯。俾黃鱔啊！俾呢個黃鱔咬啊！係咪啊？我捉黃鱔係想咬老師嘅，其實。冇啊！你自己俾黃鱔咬就好啦。咁平時有啲咩愛好啊？我愛好咧，愛好就係中意思考啦。我中意問啲人問題嘅啦。哦。我想考考老師同埋同學們啊。好啦，想問問老師同同學們，咁你嘅問題係乜嘢咧？即係有時候形容人咧，就話呢個人頭腦簡單，四肢發達啦，係咪？嗯。四肢你知唔知指嘅係邊四肢咧？四肢係邊四肢啊？係你寫先，四肢係啦。邊四肢咧？雙手雙腳咧，咪四肢係咪？天晴同學係啊，咩意思？我想問下老師，你有幾肢咧？你係咪四肢啊？我係有四肢啊，手腳。你四肢。手腳啊嘛。咁我又想問下，我有幾支啊，老師？你有幾支啊？係啦。你起碼有5支以上。5支啊？因為你仲有個腳趾公啊嘛。你啲同學又諗多啦。啲同學答下，仲有手即係老師佢有4支啦，我幾支啊？你應該5支以上。5支啊？我5支。咁我又問下你啦，如果我加埋老師又有幾支啊？咁起碼都8、9支咯。即係幾支啊8支左右啦。8支？點解嘅？你4支，我5支喎。點解係8支？8支以上啦，咁9支咯。好嘛？答案就唔可以又咁含糊㗎喎。哦，咁係咩？我見到啦。有同學話就
佢哋話，又話一時8支，一時9支，其實都啱咗一半嘅。有啲同學話唔夠支啊。其實咧，我加埋老師咧就係8支、8支半、8支、8支半， 8支同埋有時9支，又8支咁啦。點解會有時9支，有時得個8支半咧嚇？有時又會多咗支出嚟嘛，又即刻少咗支，又多咗半支，又少咗半支，又多咗1支，即係仲識伸縮㗎？係啦。咁。有1支咧會識得隱藏㗎。識得隱藏嘅係嘛？係啦。識得縮嘅。咁啊，今日唱咩歌曲咧？我啊，我想唱翻首呢個 Joey 嘅《心淡》啊，老師。心淡。係啦，但係都係嗰個要求，你打死俾我唱完㗎啦，好唔好？我數3、2。老師，你個嘴做咩？嗰度，係靠近啲，嘴唇，食下先。喂，死啦你啊！又食薄老師摸你嘅，好耐冇食過啦。好啦，嚟啦，我數3、2、1，你開始唱。好啦。好，3、2、1，唱。舉不起，怎麼會遠到似隻烏龜，連糟糟都唔理。佢每日話我細佬不舉，牛奶又好氣，沒法支持你。難道終此一生都要這麼不可爭一口氣？很謙卑，只不過是想唞幾啖氣，做即刻唔俾，叫我去食了1粒味。唔關我事啊嗱，我再拉多佢一次啦，真係唔關我事啊！真係唔關我事啊嗱！等我唱完先，我要鬧呢個校長。重新唱過好冇？重新嚟過，老師。我重新唱過你。好。俾個 beat 我。好，俾個 beat 你入啊！3、2、1，入。舉不起，怎麼會遠到似隻烏龜，連糟糟都唔理。佢每日話我細佬不舉，牛奶又好氣，沒法支持你。難道終此一生都要這麼不可爭一口氣？很謙卑，只不過是想唞幾啖氣，做即刻唔俾，叫我去食了1粒米過，又再硬得企，就會有轉機。若我馬上教你如何離別你，亦要搞起飛。由這1分鐘開始計起，你叫我猛男，創板亦斷以1小時間慢慢的鬆散，寫喺被單，靜靜的對你砌了幾番，一連1點都摸過，喺朝早搞到晚，大概也夠我送我來回地獄又折返人間。今晚公園，聽晚喺沙灘，吊閪吊到習慣。你話你啊？我一開始仲覺得幾好聽下嘅，你老尾聽下，越聽你就覺得越唔對路。你老尾如果你有寫鹹歌呢個文采，你可以做我哋佛山周杰倫㗎啦嚇，得㗎啦。你佛山才子係嘛？佛山周杰倫啊！你有呢個咁嘅寫鹹歌呢個文采，你要考清華北大啦，好嘛？然後專門有個科目叫做粵語，叫做粵語，好嘛？你就去考呢個。由我哋阿林